好啊，冇問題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咁咧，今次咧準備指你啦，我哋翻。冇啦，冇。好，今次咧有準備其他嘅支序嘅，係數3聲就指嗰個人。好。今次咧問嘅問題係喺你哋4位裏面啊，你哋覺得邊個係最八卦嘅咧？最八卦係啦，最多資訊嘅會知道最多嘢。知道最多資訊同最八卦。最八卦，最八卦。最八卦嘛？你哋想知最八卦嘛？好，準備3、2、1。10隻手指。八卦。我雙冠軍嚟喎。真係㗎？你哋每人2票喎，點解嘅？點解？八卦。點解10隻手指係指呢度？佢好八卦喎，即係如果佢一知道咗少少嘢咧，跟住話啊咩事啊，講嚟聽下，即係佢會追問到最底。係呢個係姜濤嚟嘅喎。多數係我有資訊我分享俾你。唔係，其實你兩個都有嘅。唔係姜濤好有你兩個成日自審嘅喎。姜濤有個習慣就係成日問，如果你講嘢，喂講咩？講咩？都有呢個。同埋佢成日都即係塞住耳仔喺度睇緊啲片啊嘛。跟住我哋笑得大聲啲，就突然間會除咗。講咩？講咩？先化妝係咁。講咩？啱啱已經發生咗幾次嘅。即係通透模式戴住耳筒，其實係聽住晒人哋講嘅。有冇偷聽？佢直情掹開咗。問講咩？但係最啲係咩？如果你唔講就即係唔 friend 啦。講嘅，唔講嘅，唔 friend 啦。咁如果佢講呢句，你會唔會都講俾佢聽啊？好啦，都會嚟嘅。講得俾佢聽嘅話，就亂咁講啲嘢俾佢聽。咦？咁你而家講咗，佢咪知咯？都係咁，即係知你真嘅假啦。姜濤分唔分到㗎？我哋講真定假？哇！佢哋呃我就冇辦法㗎啦。哦，全部信任，絕對信任。但你要明，就係呢個態度啦。但你要明，唔係我八卦，係個始祖係佢哋八卦咗先，我先做八卦你哋。哇！八卦你個八卦，即係佢哋點樣八卦咧？佢哋有一個傾八卦嘅感覺，令到你好想知。OK，好嗱，咁都雙冠軍，我覺得都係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呢一題係問啊，邊個最百厭咧？邊個最百厭咧？有時我話最百厭啊先。好，預備3、2、1，百厭先。百厭咪調皮咯，外換咯，多手咯，周圍玩咯。遵守規矩。百厭。即係見到啲扶手又要整下啲扶手啊，見到啲筷子，見到支筆又轉下。知唔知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指。咦，字型喎，阿 J。自己講啊。阿 J 同阿姜字啊。你頭先講嗰啲見到啲扶手喐下，我喐搞。即係見到啲以前我細個咧，好中意去超級市場度打下啲米嘅。嚇？都會嘅。豆腐嗰啲咧，係啊，以前咯，我而家啲菇啊，咁啊，唔怪得知超級市場嗰啲米全部漏晒氣啦。咁我中意插啲手落去。係嘛？你我咁樣唔係。唔係，即係你屋企個米缸就會插隻手落個屋企個米缸度。出面。你快啲話俾大家知係邊間超市啦，即刻去啊！真係細個。出面有超舒服。士多嗰啲涼米嗰啲、滴米嗰啲啊，呢啲叫版本啊。係嗰個係你年代咩？嗰個係70、80年代先有滴米㗎喎，超市有㗎。OK，好啦，咁啊又下一題㗎咯喎。好，邊個係最慳家咧？最慳家啊！係。好，最慳家，你哋覺得邊個最慳家啊？係咩？啊，睇下佢哋係咪咁覺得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我會覺得佢要自認嘅喎。琴日唔係話佢最大個個都唔同嘅，係咯，個個都唔同喎。係咪特登嘅？我嘅。係嗱，要舉例説明知啊。我就真係慳，我就真係唔係啦，好明顯就係，因為我一票都冇。係。唔係，OK，知道你。咁你咧？其實我可以好慳，我可以好慳。係。即係我好兩極嘅都，我可以。佢有時可以好。係啦。好勁。有時候可以好即係飯盒都攞埋翻去嗰啲。頭先拎住個飯盒，我陣間攞埋翻屋企。哇！即係最盡嗱，咁要舉個例啦，即係最慳就係平時煲飯咧有就啦，例如我晏晝唔食嘅話，有冇飯我攞翻食。夜晚黑攞翻去食咁樣。OK，咁如果最豪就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有啲最豪係邊個？邊個最豪？即係會做啲咩咧？你頭先話佢最惡嘅嘛，有時就會即係我記得之前走 tour 啊，咁我哋去下架啦，即係佢會呢件唔要，其他都要。以為即係電影
真係絕對唔係我。我覺得即係佢好多時咧，即係佢揀完啲衫之後咧，佢係冇睇幾錢嘅。哦，佢直接即係佢唔理。係靚嘅話，但因為我揀嗰啲都唔係貴嘅牌子啊嘛，因為即係都跟住我就哇，原來佢咁勁。唔係咁，因為佢有個底氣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冇問題㗎。貴嘅牌子係邊一類咧？睇個電話先，睇個電話先。唔係我㗎。唔係你啊，你嗰個仲貴啊嘛？唔係我㗎，唔係我㗎。阿 J 都有拎飯盒嘅習慣。阿 J 邊度行？阿 J 佢係有拎飯盒，跟住佢又要嗌啲炸雞啊、披薩啊，即係兩全部都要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係阿 J 我諗即係都 OK 你又知，係小氣咯。冇亂咁吹水喎。哦，嗰餐飯好似仲未。係咯，嗰餐飯都仲未分。好 OK， 知道啦。尷尬啦，尷尬啦。跟住有一題特別少少嘅，大家可能未聽過嘅。係。你哋覺得咧，你哋四個之中邊個最好聞咧？邊個最香咧？最香啊！我有經驗。係啊，好似阿姜係好熟悉噶嘛。你哋覺得邊個最香咧？俾阿姜講。我成日問佢哋嘅。係，因為你係品評嘅專家。好似其實 Eden 同 Stanley 係 OK 嘅。點咩意思啊？係啦，即係你計你等陣先，你係唔香啫，咁係要臭。我冇話你，冇，因為佢會噴香水。我都會噴香水㗎。噴咗啦，噴咗。喂，冇咁樣企翻先，你冇咁樣聞下先，你冇咁樣一陣間啲香水。係喎，香嘅喎。啲香水唔焦啊嘛，焦頭啊嘛。咁都要指啦，準備3、2、1。邊個最邊個最香？Stanley 咯，指自己咯，指自己。指自己。Stanley 因為係成日覺得自己啲貨都我知嘅。因為 Stanley 好知靜嘅佢都。係咩？即係 I mean 佢都會噴香水啊，跟住係嘅。同埋常健身係咪關事咧？即係多啲沖涼啊，健身幾轉，我諗唔到係咩？你呢個有啲難，我健身好重。OK， 咁嗱，大家係咪了解咗？應該係了解多咗佢哋啦，唔該晒佢哋啦，俾掌聲佢哋。因為唔係講笑，呢啲問題都真係唔容易答。好啦，真係唔容易答啦。好啦，了解完熱咗身，趁大家未出汗，又係時候嚟個大合照嘅時間先啦，係嘛？好，我哋有請咧我哋嘅工作人員咧上台。哇！嗱，而家即刻嚟啊！趁大家嗰個妝頭仲係好靚嘅時候，你出影啦，台下嘅朋友都可以。